係啦，呢度喺個屋村度咁樣駁落嚟，呢度有個咩康智會啊？咁呢個咧，頭先嗰個話小學嚟嘛？咁呢個咧，呢個叫大埔醫院啊？吓？呢條天橋都幾得意喎！依家興有條咁嘅天橋搭落去嘅，嗰個咩村啊？沙田嗰個新嗰個咧，呢度仲係富蝶村嚟嘅喎，呢座又係另兩座。吓？係啊，呢兩座又係嚟嘅喎，差咁遠嘅，聽到啊？